歡迎嚟到師兄講馬，專飲頭啖湯。咁賽事咧就嚟到2025年10月1號國慶日嘅賽事啦。嗱，咁好開心啦！啱啱嘅星期日啦，咁我哋群組嘅朋友咧，咁其實喺早段嘅場次，如果有聽師兄分析嘅，其實好多馬都可以做到趨吉避凶嘅。咁而去到尾場啦，咁大家就更加敬重師兄推介呢隻幸運派彩啦，又有15倍嘅獨贏啊！嗱，咁其實我都話呢一隻馬其實會係我最後一次俾機會佢噶啦。嗱，咁結果佢真係冇令大家失望啦。咁更加有老友啦，咁啊好聰明啦，即係用呢一隻馬做膽，咁啊中咗一條接近400倍嘅連贏。嗱，咁其實我真係好開心，即係見到大家一齊贏錢啊！咁而我更加樂意嘅係，其實我自己對賽馬嘅認知咧，即係希望真係可以幫助到更加多嘅朋友啦。嗱，咁所以我建議大家隨時歡迎加入我哋嘅群組。咁只要掃螢幕上面嘅 QR Code 就可以免費加入我哋群組一齊玩噶啦。嗱，咁喺正式講今期節目之前咧，咁麻煩大家都係啦，訂閱師兄嘅頻道，點讚、留言、分享呢條影片。嗱，咁你哋嘅支持咧，就係師兄繼續拍片最大嘅動力啦。咁事不宜遲啦，咁我哋一齊睇睇星期三嘅賽事啦。第一場5班田草1400米，咁賽道咧就選用 A+3欄嘅。咁1號馬鐵甲燒龍，咁啊鍾易禮、告東尼嘅組合副榜135磅排個10檔。嗱，咁又係一隻典型，我講過啦好多次啦，6仗7仗已經減分可以減到落5班嘅馬啦。嗱，咁其實呢類馬減分速度咁快咧，咁都話俾你知，其實質素真係有限嘅。咁你睇翻呢隻馬近仗表現咧，咁啊只可以用強差人意形容啦。咁放又唔得，追又唔得。咁今次就算初落5班咧，我覺得都係冇得搞噶啦。咁啊繼續跑下先啦。2號馬志在福星。布文偉達副榜134磅排個9檔。嗱，咁上仗咧，咁呢隻志在福星咧抽到個1檔，咁啊沿途守好位。咁其實直路咧佢一度透出嘅，咁其實最後一步咧咁先俾對手凱旋幸運衝過咗嘅啫。咁其實僅淨係輸2分1個馬位，其實表現相當唔錯嘅。咁其實你睇翻呢隻馬咧，其實佢田草1400米咧表現咧係有晒證明嘅，職業生涯2次都跑，即係2次入位都係呢一個路程跑到嘅。咁所以咧，佢今次繼續跑呢一程，咁啊換翻個馬房搏殺相當準成嘅殺手布文啦，打黃牌上陣，其實我覺得明刀明槍啊，搏開齋交代噶啦。嗱，咁所以今場咧3甲要預佢一席嘅。3號馬宇宙之光，奧宇文、徐宇石嘅組合副榜134磅排個5檔。嗱，咁其實呢隻馬咧就同1號馬鐵甲速龍差唔多 case 啦，咁啊6仗就落5班啦，咁啊好打有限啦。其實你睇翻佢過往嘅表現嚟計，暫時就真係場場大敗，冇乜好睇嘅。咁今季季初試集其實都係大敗翻嚟，咁所以你睇翻佢上場初出跑4班田草1200米，咁啊真跑啦，咁都係大敗7個馬位嘅。咁而今仗落班增程，其實我未見到佢有任何反彈嘅空間啦。咁我覺得佢都係繼續跑下減下風先啦。4號馬威威父子潘頓賀賢嘅組合副榜134磅排個8檔。嗱，咁呢隻馬近況直頭可以用超級準成嚟形容啊！嗱，咁其實佢連續8仗咧都未甩過前4名嘅。咁如果有印象嘅朋友咧，應該會記得呢一隻馬咧，其實上場咁啊季內初出嗰一仗排1檔。其實呢隻馬係我嗰一場重心攻擊嘅馬嚟嘅。咁大家都知㗎啦，因為上場係用到黃寶嚟阿妹排1檔。仲要騎後上馬，咁其實嗰日我係預佢係會塞車，咁所以我先去攻擊佢嘅。嗱，咁其實結果一如大賽前嘅預測啦，其實佢入直路初即係400米到200米嗰一段咧係困塞咗嘅，咁佢真係去到最後200米咧先抽到出嚟望好，但係真係比我預期想象中好，即係咁短嘅路程，即係剩翻200米抽出望空，佢都可以衝翻個第3，其實表現我覺得係超出咗預期。咁其實反映呢隻馬嘅實力真係擺咗喺度，咁只要佢形勢稍為啱佢少少，其實佢絕對已經有機會贏㗎啦。嗱，咁今場咧由黃寶嚟換上冠軍騎師潘頓，咁騎功上嘅分野咁啊高下立見啦。咁再加埋賀賢、潘頓呢對騎練組合，其實成績一路都唔錯嘅。嗱，咁今場絕對係馬膽之選啦。5號馬龍有生。氣威森、呂健威嘅組合副榜132磅排個7檔。咁4歲馬今仗季內初出，咁啊初落5班啦。咁但係呢一隻馬即係同睇翻佢上季跑4班田草1400米嘅咧，其實輸得唔遠嘅。咁賽前騎師即係氣威森咧的大閘啊、快操啊，其實佢一手包辦嘅。不過試閘表現咧就真係好一般啦。咁直路散晒就毫不起眼啦。
咁再加埋今季其實呂健威馬房咧，其實仲未開始上嚟嘅，咁我覺得今場呢一隻都係繼續跑下先。6號馬添喜運、艾少禮、伍彭志嘅組合副榜132磅排到14檔。嗱，咁上場咧，其實我都有講過呢一隻馬嘅。咁上季初出4班同程一出即勝，咁之後咧就轉跑谷草1200米，咁啊再添一 win 啦。咁其實上季贏馬評分已經係49分啦，咁而家其實評分去到新低㗎啦。咁你睇翻個近仗表現水準咧，其實都相當唔錯嘅。咁上仗嗱，咁啊季內初出啦，就跑5班田草1400米。咁其實佢直路困塞咗，但隻馬咧都算係有走勢。咁其實你睇翻咧，佢上仗之後咧，咁佢又冇再試閘喎。咁其實操練上咧就有啲鬆散嘅。咁再加埋咧，其實練馬師伍彭志今季成績其實真係好差。咁檔位啊，由原本2檔嘅好檔變咗今場即係一個14檔最外檔啦。其實檔位上就大幅轉差咗㗎啦。咁所以今場我自己就見唔到呢一隻嘅。7號馬宇宙動力。梁家俊、鄭俊偉嘅組合副榜130磅排過6檔，咁上場季內初出啦，咁落班跑谷草1000米，咁啊即刻交翻個22秒69嘅快末段，咁啊追近啦。嗱，咁其實好明顯呢一隻馬咧喺5班作賽咧係有啲班嚟嘅，咁但係田草1400米咧，咁其實上季季尾咧佢係喺4班跑過一次啦，咁結果大敗啦，咁差唔多都輸緊講9個馬位啦。咁首先路程上咧就真係冇證明嘅，咁所以我自己覺得今場其實佢都係減分居多啦，咁我覺得再跑下先係咩嘅。8號馬紅當當、金城江、蘇偉賢副榜130磅排過1檔。嗱，其實馬咧近2仗咧表現其實真係開始復甦嘅。咁你睇翻個上場啦，咁沿途居中啦，咁最後保持個走勢，只係影相咧，咁啊爭第3輸少少啦，咁啊攞到個第4。咁其實你睇翻佢同頭馬距離都只不過係個半馬位啫嘛，咁其實表現係相當唔錯嘅。咁其實馬咧以評分計，而家嚟到35分咧，咁評分係有利嘅。咁其實你對比起贏馬嗰陣嘅49分已經爭咗好遠嘅。咁其實今場排到1檔咧，理應係更加好跑嘅。咁而且呢隻馬咧，無論贏馬啊上名，其實都係呢個路程攞到。其實即係話俾你知，1400咧就絕對啱跑嘅。嗱，咁不過其實我略嫌係咩咧？其實騎師。咁其實關於騎師金城江，佢今季再次嚟香港咧，其實表現一路到依家都好一般。咁所以咧，我就將呢隻馬稱低咗一格嘅啫。咁所以就變咗係4連埋4條彩配角嘅選擇啦。9號馬勁盡天下，田泰安、貴福特嘅組合副榜130磅排過4檔啊。嗱，咁呢隻馬咧，職業生涯3邊都係呢個路程攞到㗎啦。咁上季季尾最後一仗啦，其實都係跑翻5班田到1400米啦。咁其實佢沿途3碟㗎，都追到個第4，其實表現相當唔錯啦。咁你睇翻佢嗰一場嘅對手，龍澤飛駒、凱旋幸運嗱，其實再出都贏馬㗎啦。咁啊賽前啦，騎師田泰安都係一手包辦快操啊、大閘啦。咁你睇翻佢個閘啦，沿途外閘，咁直路追勢唔錯啊。咁你睇到隻馬狀態真係擺咗喺度㗎啦。咁再加埋咧，其實練馬師啊、福伯啦，今季出馬其實貴精不貴多，其實隻都係操好先出嘅。咁好似上個賽馬日咁啊，一係唔贏。一贏就贏馬開齋兼起馬啦，咁所以今場其實我繼續投個信任一票嘅，咁3甲一定要拖翻啦。10號馬幻影旋風、周俊樂、丁冠豪副榜127磅排過2檔。嗱，咁近幾仗咧，其實呢隻馬都試過唔同嘅場地，咁但係表現咧都係一塌。咁上季咧仲試過即係發脾氣啊，退出個試閘。咁話俾你知，其實呢隻馬嘅程序真係未夠穩定成熟啦。咁其實今季試閘表現咧，又其實真係見唔到有明顯嘅進步啊！咁今場唔好彩啦，都係抽個10檔外檔，其實又唔係話特別好跑，咁繼續跑下先啦。今場我都係見唔到。11號馬全程路通，黃寶妮、文家良嘅組合副榜123磅排過12檔。嗱，咁8歲老馬咧，咁你要搏佢進步咧，就唔係好現實㗎啦。咁但係咧，佢上季季尾咧就喺5班同程，又係黃寶妮。係嘛？咁結果一放到底贏馬啦。咁呢隻馬其實賽前試閘表現真係唔錯㗎。咁啊主動快放啦，有前有後，大閘細閘功夫全部做足㗎啦。嗱，咁你話佢季初搏體力充足，咁啊食過翻尋味又搏一放到底有幾出奇咧？係咪？咁再加埋其實今場就真係冇必然嘅放頭馬。咁我自己覺得呢一場呢一隻馬係捕捉主宰者嚟。嗱，不過唔好彩啦，抽過12檔。嗱，我真係唔敢話佢唔得。但係4連埋4條彩做配腳咧，我真係覺得要包翻佢。12號不假外求，班德禮、黎超星副榜121磅排過11檔。
嗱，呢隻馬咧生涯13戰係全敗啦，上場季內賽出跑5班同程，咁全程外搭磅頭啦，入直路已經開始散㗎啦，咁表現上咧就暫時未見到有任何威脅嘅，咁今場都繼續抽翻呢個11檔啦，咁我又唔覺得佢有啲咩殺着啦，咁啊繼續跑下先啦，今場見唔到啦。13號夢幻進區，巴道方家柏嘅組合，副磅副磅118磅，排到13檔。嗱，咁今季係跑2場啦，場場都係得個追字嘅啫。咁今場唔好彩啦，又抽個13檔大外檔，咁淨係形勢上咧就已經冇着數啦。咁我自己覺得下呢隻馬其實亦都係等佢翻跑馬地抽到個好檔再出擊啦。咁啊，今場就唔多講啦，我自己閱讀。14號貝貝龍，蔡明少、毛偉傑嘅組合，副磅116磅，排咗3檔。嗱，咁上季咧就由1000米到1500米都真係試勻㗎啦。咁其實你睇到佢1400到1600咧係四條範圍都啱跑嘅。咁不過上仗咧，其實賽前騎師蔡明少都一手包辦快操大閘㗎啦。咁但係你睇翻試閘表現就好一般啦。咁同埋啊，最主要7月其實有過一次食慾不振嘅記錄啦。咁其實喺健康上咧就有疑問嘅。咁啊結果啦，其實上場初出都係跑翻5班田組1400米啦，咁接近包尾翻嚟㗎啦。咁我自己又見唔到今場又有啲咩改變啦，所以今場我自己都係要唔到嘅。嗱，咁所以我自己今場嘅選擇咧就係2號志在福星、4號威威父子、9號勁進天下。嗱，咁最後啦嚟到尾聲啦，咁都係希望大家掃我哋嘅 QR code，加入我哋群組一齊玩啦。咁啊祝大家贏多啲！